所以你應該讚下我勁咯，直接命中，真係冇第二個原因嘅喎，原來真係得嗰個喎，咁真係一定係 very poor， 所以睇下佢講咩先。唔係佢有講過，我有睇過佢講乜，係我都求證咗啦，揾個 marker 求證埋啦。係啊，佢講呢題嘅。係啦。係佢講呢題，咁所以佢咪燥底咯 bullshit 嚟噶嘛成件事 OK。嗱，我上次講俾你睇大概嘅嘢咧，我諗咧就應該係唯一嘅答案嚟㗎啦，係真係得呢個解釋可以解到嘅啫，因為真係解唔到嘅嗰啲 OK。咁所以咧，你有冇留意過？佢有完整句子俾你嘅，嗰條就係嗰個 vacancy 我見係咩？係啊，我見到you are correct 嗰段咯，但係唔出得街住我諗應該係啦。你 cap 咗俾我都知道咗啦。我上次就特登咧就揾佢問，咁佢老師 marker 啊嘛，咁我問下呢條嘅答案係咪乜啊咁樣咯，咁即係係咪我嗰個答案啊？係啊，佢話 yes 咁樣 yes 咯，係啊。突然間佢係咪 feel 到你聰明咗咧？我唔知喎。本來呢個學生咁蠢嘅，而家突然間開竅嘅咁樣咯。下面仲問一條好蠢嘅問題。好啦，咁我求證咗啦，咁即係我大膽假設小心求證啦。咁但係呢個我都諗咗真係一段時間啦，即係少少時間，可能嘥我2分鐘去完成佢咯，即係比較耐嘅。其實都連埋寫埋就2分鐘，都喺我嚟講係比較耐嘅，因為要諗。咁你哋其實係會唔會死嘅咧？唔會，因為喺 exam list 度咧，我盡咗我最大嘅努力啦。當然有好多人咧温書咧就真係温完嗰題就算咁樣，咁我冇辦法。你温 MC 嘅時候咧，你要記住，好似頭先嗰題咁，我係用咩方法去見到呢個，我即刻諗起條 MC。係因為我已經熟到咧，條 MC 係主線温習，係重點題目，所以我哋睇嘅時候係連個內容我都記得埋佢問過乜嘢。因為嗰啲係常見嘅市場，公屋市場係咪？咁所以呢啲咁主要嘅特別市場上嘅，我已經特別有印象嘅要 OK。因為另外啲我真係唔會記得㗎。如果問我雪糕、蘋果、香蕉、橙，我唔會記得㗎嘛。所以你要記嗰啲係我喺上堂做過嗰啲，因為嗰啲係最重要嘅，嗰啲係特別嘅，嗰啲係特別靚嘅，可以清到 concept 嘅題目嚟嘅，用佢嚟做主線温習。所以連個內容你都會記得埋佢講過啲乜嘢。當然有時我會記啲冇用嘅內容啦，例如 BOP 有一題咧就問你乜嘢唔計國際收支平衡嘅，跟住佢就問咗你即係唔跨境嘅嘢，跟住有條友啊娶老婆娶咗大陸老婆咁就叫 Mayling 咯。嗰個人姓黃嘅黃先生娶老婆，不想娶妻。OK， 唔好意思。你係咪要啊？因為揾唔到最尾嗰個。唔需要。你冇諗咁多，即係咁啱有條咁嘅嘢我都記得啫，明唔明我乜99年㗎我記得。OK， 好啦，講嚟我啲位置。如果你呢個印象都冇咧，即係話你個分類同埋嗰個咩做得唔好咯，平時，因為你要我啲 question bank 分類先得嘅，成件事正常嚟講。如果唔係嘅話，你做唔到嘅系統嘅成件事 OK。呢個一樣，其實喺2018年又係18年喎，咁興嘅。嘅一條 MC 咧，我每年都會喺 F 度叫啲人做嘅，係已經講過呢嚿嘢啦。如果大家有睇過題目咧，呢條題目咧所講嘅嘢咧，就並唔係我哋平時嗰隻嚟嘅。第一種人會錯嘅人咧，當然有啲直情一睇就唔明乜乜啦，咁就直接死啦，嗰啲冇温書嗰啲啦，咁啊大部分都係呢啲啦。但係第一種有温書都會錯嘅人咧，係咩人咧？就係嗰啲成日都死背嘢咧，佢乜嘢都唔理嘅，佢唔理究竟呢個係邊個大過邊個。嗱，你搞清楚一樣嘢，而家收翻嚟嘅租金收入咧係少過對 GDP 嘅貢獻。平時我哋學嗰隻咧係對 GDP 嘅貢獻少過 transaction value， 因為有啲嘢唔計 GDP， 我哋答佢 input raw materials， 因為佢唔係我哋生產啊嘛，係咪？唔係 RPU 生產，同埋 decrease in inventory， 即係因為唔係今年生產，即係話我哋講有啲嘢唔計 GDP， 所以有啲 GDP 嘅嘢。因為唔計 GDP 啊嘛，有啲嘢，所以你 trade 咗嘅嘢嘅 value 係大過 GDP 嘅 contribution， 係大過呢個係細過，即係 GDP 係今次係大啲嘅 GDP 嘅 contribution。咁你話租金收入點解會細過個貢獻嘅咧？即係租金收入對 GDP 嘅貢獻竟然係大過本身租金收翻嚟實質個租金。咁究竟發生咩事？點會發咗水嘅啫？即係計嘢又叫 GDP 嘅，即係擺明就唔係我哋平時嗰隻。所以你如果有印象係好似嗰隻，但係跟住你夠膽死唔理佢點解背咗嗰隻嘢，亦都唔記得咗幾時先需要背嗰隻咧？嗰隻好 common 嘅啫嘛，我成日都考嘅嘢，3-4日考一次。我有 tip 㗎，不過我話有怪雞㗎，因為試過可以大過㗎。我話你要睇 case 㗎，我睇題目啊，唔係淨係死背㗎咁樣。我話俾你聽，嗰隻機率係大嘅。咁但係咧，佢既然出咗呢隻，咁所以咧，我哋好驚啲人咧，就好似話咗俾你聽會出類似呢啲嘢，但係咧又唔係嗰隻嚟嘅。個內容上係另外一樣嘢嚟嘅，跟住佢又唔理，明顯唔同啦。其實審題都知㗎啦，因為嗰隻我講明咗係 GDP 細過 transaction value 啊嘛，即係擺明就唔係呢隻嚟㗎嘛。咁佢都照咁背落去咧，咁啊死硬啦。OK，有90%都應該咁死㗎，我諗應該。即係如果答咗落去嘅人啦，當然有好多漏空啦，我覺得係即係放棄咗啦咁樣啦，或者唔夠時間做啦，嗰班不嬲放棄㗎，嗰啲躺平㗎啦，冇嘢。OK， 嗱咁但係個 idea 就係。剩翻仲有少少嘅人咧，都搞唔啱咧，咁係咩料咧？就係佢都捉到啦，但係佢唔記得咗呢條 MC 咯，所以佢寫唔得靚咯。OK，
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咧應該寫到就有分㗎啦。咁呢條 MC 講咩嘅咧？記唔記得我哋嗰條 MC 講咩嘅？好大痛啊！我聽佢。各位同學記唔記得條 MC 講咩㗎？唔記得。乜都唔記得，你喺度做乜㗎？我成日睇翻啲片咧，我就係笑咧肚都痛埋。係啊，因為乜都唔記得咯，就係、自己做咗乜又唔記得乜，都唔記得冇意識嘅咁樣嘅人，戇鳩。好啦，我準備咗俾你 topic F， 所以 topic F 係咪要補翻啊？要。我哋係咪上咗啦？係，咁你一直跟足嘅冇事啦。我覺得 F 考得最廢。請咗假記得上翻堂嗰啲咯，就唔好將啲次序搞到亂晒咁就得㗎啦。因為我啲嘢唔可以搞到次序嘅，搞到次序又係出事。嗱，我有一條咧，有18年嘅，我記得啊，我叫你做3題嘅嗰陣時，就係、最普通嗰隻計唔計 GDP， 以下嘢計唔計 GDP 咁樣嗰啲啦，即係 include 類啦，最普通嗰隻。咁我每次都列喺 exam list 度嘅，我就唔 show exam list，因為 exam list 都剔咗啦嗰格。但係我剔咗嗰格叫人温嘅，因為係咪都要温㗎啦，因為好普通。咁啊，我淨係睇3題嘅啫。你望下，點解呢題要睇啊？因為呢題有第一個啊嘛。Estimated rental value of self-occupied owner-occupied 即係 self-occupied property in Hong Kong。自住物業嘅估計租值。嗱，自住咧就唔會收自己租嘅。記唔記得嗰陣時講過，自住唔會收自己租，但係你上個 GDP 一定記得㗎。OK， 但係佢有住嘅喎，咁租樓嗰啲又要計個租金收入落去係咪？因為佢有租賃服務啊嘛，有服務啊嘛 ，production 啊嘛，有 production 要計落 GDP 噶嘛。咁你自住點會唔計咧？大家都 accommodation service， 只不過純粹係因為你冇收自己租啫，明唔明我講乜？咁所以 GDP 應唔應該計啊？應該計，衣食住行都計㗎啦。住係生產嚟㗎嘛，本地生產嚟㗎嘛。主要棟樓 location 喺香港，你自住都要計。不過自住係唔會收自己租嘅。咁所以佢要用差餉及物業估價署去估計個租值、市值租金。喺計差餉嘅時候，順便計埋估計租值。因為計差餉係一種稅嚟嘅，但係我唔係講緊差餉，我係講緊估計租值，係啦。只不過係佢透過收差餉呢樣即係甩你水嘅時候，意思係即係去順便計埋你嘅估計租值。咁所以你係咪有個數據就會估計租值可以統計落去 GDP 度 ？OK， 點解要統計落去？因為你嘅租值就係你自己住緊棟樓嘅 production 嘅價值，明唔明我講嘅位置？你有住㗎嘛？咁乜嘢物業係最好就唔會計落去咧？空置都要收差餉嘅，差餉其實都會計 GDP 嘅，其實。所以其實都會 OK 計落去，不過咧，我哋建議大家就唔好搭空置嗰啲，梗係搭自住物業啦。呢個已經夠晒啦，因為呢個係一定係生產，明唔明我乜？自己住緊就有生產㗎啦。OK， 咁所以喺呢個 case 裏邊呢嚿嘢就係我哋今次嘅 key answer， 答到呢個字 should be included in GDP， 答完係啦。自住物業唔會收自己租，唔使解釋㗎，你答完呢個搞掂㗎啦，因為佢得1分解釋㗎啫，佢得1分解釋㗎啫嘛，佢廢㗎嘛佢。佢都有分解釋嘅啫嘛，佢呢嚿嘢已經係 run reason 去解釋呢嚿嘢。咁你講完呢句嘢已經懟咗2分俾你㗎啦，佢一定係俾咗2分，因為呢個災難性啦。我諗到，我諗冇咁撩冧，冇咩人諗到咯。但係係咪真係撩冧咧？我每年都會睇呢題嘅，但係點解呢題特登要睇就係要解1俾你聽？如果冇咗1呢個，佢根本就係一條普通題啦。跟住啲人點解會中招冇印象？因為佢哋操20年 pass 30年咁樣，佢點操咧？佢唔擺埋一齊去睇，佢冇系統，加埋最後尾衰一樣嘢，我梗係解構到點解佢衰啦。你望下呢個 scholarship 係咪直接可以查？唔計 GDP 冇生產，佢哋咧就係咁嘅。查完呢個咧就圈 A， 咁你咁樣做考試梗係得啦。但係你温書得唔得咧？你查完揀圈 A， 你睇都冇睇㗎啦，上面嗰啲就不求甚解㗎啦，佢就忽略咗啦。跟住去到呢題真係攞嚟出嘅時候，佢就賴嘢啦，就係咁，重心冇咗。所以你做得啱條 MC 係咪代表你 OK？ 嗰班人就覺得自己 OK 嘅，出到去就 PK， 就係咁樣嚟嘅。講明啊，真係抵死嘅，所以 that's why OK， 明唔明我講嘅位置？即係其實温書係一個咩 concept 咧？就唔係你做啱咗條題目就 OK。所以温書做題目同埋你考試做題目唔同噶嘛。你温書叫做睇過啲題目，就算你畫花晒查過嘢啦，已經知道答案啦，你要解一次俾自己聽嘅，你要記得成個故事嘅。有啲特別嘅，好似呢啲咁。如果我一見到我點會諗起18年啊？雖然我撈咗2分鐘，計埋寫嘅時間啦，即係撈咗大概1零鐘，即係呆咗2分鐘，哇！即係我喺度，因為我其實撈翻1零鐘，我唔係諗唔到呢樣嘢，我真係純粹諗，唔係真係我諗嗰樣嘢啊，咁咯。我一諗就諗到嘅啦，其實已經係因為我熟到咁啊嘛。但係問題係，我心諗唔係嚟料啊！呢屆考生已經廢嘅咯，你仲要即係我心裏面真係咁諗嘅，呢屆考生已經廢嘅咯，已經好差嘅態度，好渣嘅咯，你仲要咁樣，即係我喺度諗，考評局有冇可能咁絕啊？即係好重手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所以 very poor。如果佢唔係 very poor，佢係安慰人嘅啫，都係 poor。
呢個揾唔到有咩人答啱嘅。幾多次個答案？係啦，就係咁咯。OK，好啦，我哋寫一寫嘢，做咩啫？唔係佢有啲 phrasing 調咗嘅，佢唔係真係官方問題，佢知佢解釋緊俾你聽嘅。OK， 係啦，所以我哋話啦，我話咩啊？你首先就係講一樣嘢計落 GDP， 但係冇計落去嗰啲咩度嘅，所以我哋就話就 estimate 直接嚟了啦。仲同你講，我仲要清楚過佢寫嗰度，因為佢嗰個要求仲低啲咁啦，應該。Working skill 係啦 ，estimate rental， 我大概就寫咗啲咁嘅嘢 value 啦，係啦。你咪諗住你嘅滿分已經穩咗？On 啦，唔知喎，但係應該係嘅。我有信心滿分多次可以。因為其實我呢題都對得冧，我心諗冇第一立阻住晒啦，應該都我寫到冇得扣我分㗎咯。其實啲嘢已經透徹到係啊，所以我先搞到剩翻20分鐘啫嘛。本來我諗住做晒2個 elective 仲有40分鐘嘅咁樣，雄心壯志咁，跟住因為我係寫得穩陣咗，但我又唔係同我學生教學生寫嘅嘢差好遠啦。我即係叫咗啲銜接位度寫得靚少少咯。我有時間管理佢，我咪管理埋佢咯。即係當佢白痴咁解釋咯，啲嘢係。我都係咁諗嘅，即係我驚佢會問我點解嗰啲位，我咪攝多句落去咯。有時間先攝嘅啫，都係即係到最後尾咧，仲有成30分鐘嘅時候，我咪攝埋，剩翻10分鐘我就攞嚟喺呢度攝下剪嘴咁樣對咯。OK， 就係咁咯。但係又唔係特登多字落去，純粹係覺得嗰啲位係咪要解釋清楚啲啦？如果係嘅，咪寫多1-2個字咯，安全啲咁樣叫做所謂安全啲咯。但係唔係學校老師嗰啲安全咯？學校老師嗰啲安全係講成3-4句，咁我好唔中意嗰啲嘅。一黐線嘅講3-4句廢話咁啊，又唔安全，冇咗重心嘅，即係我都係圍繞住用重心嘅。不過就係你最後尾修飾下嘅時候，你先加咯。其實又唔會真係會扣個分咯，嗰啲係，即係你唔會 hit 唔到關鍵字嘅，因為成件事。OK， 喂，各位，我想講呢個位呢個 self own 啦 occupied property 啦，係啦，或者叫 self occupied property by owner 咁樣啦，我好似係 by owner 即係長少少，有啲沉係啦，唔緊要啦啊。Is a production of services 係啦 to the owner itself 你可以話 accommodation service 嘅呢度咧，我記得我仲有咩攝咗嘅字嘅咁啊，咁但係其實唔使咁多呢啲嘅，總之 production of services 啦 to owners themselves 啦 ，OK 係啦，我有冇錯 grammar 咧？冇咯，我冇寫到 is， 我冇寫到 itself， 應該冇寫 itself 嘅，好差啲 grammar。OK， 好啦，繼續啦，呢位寫到啦㗎啦，即係總之係一個 production of services 啦，所以跟住就話and should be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 of GDP 咁樣啦。OK，should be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 of GDP， 都要寫一寫㗎啦，即係總之嗰年嘅 GDP 啦咁樣。OK， 好啦。跟住我哋寫完呢句之後咧，我哋就要對比翻，就係佢唔計喺咩度咧，但係佢唔會 include 到喺個 total rental payment 度嘅 ，OK？ 因為佢唔會收佢自己租噶嘛，所以我哋係唔會喺個 total rental payment 度嘅 ，OK？ 咁所以話拔啦，寫埋落去啦，拔咧are not， 其實應該用 past tense 嗰個算 included in 一個所謂嘅 total rental payment。嗰個係咪 total rental payment？ 望下先，抄翻個字啊。total rental payment 啊。抄翻佢得㗎啦，唔使話自己作咁多字㗎，越少作自己知字越好。最緊要係跟 past paper 寫過嘅嘢，見唔到成個照得落去。你真係要好熟嘅就係呢啲咯，其實。因為我真係唔知佢失驚無神邊 part 會咩，我淨係知道我揀咗個 MC 一定係有用嘅喺背後，只不過真係唔知好具體地佢真係會咁樣去嚟料啫。一要嚟料嘅時候 ，OK， 因為真係唔知邊 part 嚟料，第一就係，第二就係如果要嚟料都唔知佢會去到幾啲嗰樣嘢去考到 ，OK， 但係佢考到咁啲咧，對嗰屆即係呢屆學生嚟講咧，其實對5星我相信同埋5星咧嘅分嘢咧係冇任何幫助。都係會錯嘅，但係我覺得人只要諗唔到嗰樣嘢 ，OK， 即係關你諗唔諗到事嘅 ，OK， 就係咁啦。因為頭腦去到熟到好似我咁先諗到，咁我諗都係啲5星到98% 以上嗰啲先諗到，即係普通5星都未必諗到，咁所以有㗎啦。因為我覺得好撩冧啊，呢個真係又唔係話諗唔到，但係就因為呢個本身已經係一個好窄嘅市場，跟住你個市場仲要再窄啲嘅嘢去考啦，即係得呢個市場先可以考到嘢啦。咁其實真係可能1/1000幾率先出現一次咁樣嗰啲咧。咁你冇咩可能會咁 commonly 去 for 啲就咁齋操卷嘅人係會記得呢樣嘢噶嘛 ？OK，
即係我又好合理地幫佢解釋就係，如果你就咁齋操卷係合理地好難去記得呢樣嘢，但係唔代表你要唔記得。所以就話調翻轉講句就即係喺邏輯上，如果你齋操卷，你係唔 work 嘅就係咁解咯，因為你會咁樣死法。OK， 明唔明我話 ？OK 我哋起碼有一線生機，未必諗到，但係起碼有一線生機，我哋未必會死，但係佢哋係肯定死。OK， 因為佢哋踩完個3就即刻圈 A， 跟住完全唔使理太多，繼續做完 MC 當做完做啱就冇問題咁樣，咁就真係出問題。最大嘅問題唔係你覺得有問題嘅地方，最大嘅問題係你唔覺得有問題嘅地方，但係會出問題，咁先係問題。即係最危險係呢樣嘢，其實2科考試裏面，而家講得簡單啲就係 OK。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同埋咧同時留意埋我 DSE IG 最新資訊，以免錯過咗最新嘅資訊，同埋等 YouTube 演算法可以俾多啲更加有需要有志於 Econ 攞5星星或者5星嘅同學仔啦。